嗰陣時我做南海13郎，我又重演啊，同阿謝君豪。咁啊，我話鄭丹瑞睇完咧，就覺得我做得好好。佢即係問阿張達明攞咗個電話，就話：喂，而家 TVB 藝員訓練班咧，就未來幾時招生？喂，我想揾你做其中一個戲劇導師。我話：喂，我過多4個月，我過 HKTV 啦。就係你話齋緣分又好，機遇又好。若果冇簽我留喺度咧，起碼我拍多6年7年，有好多重要角色嘅劇咁都係同樣噶。如果我唔係簽咗 HKTV， 即係過咗去新環境啦吓，即係唔好講話享受定嘆世界，即係我過咗個新環境啦，咁或者係再經歷過 HKTV 嘅事件咧，我而家唔會喺加拿大噶。HKTV 佢開得成，我同你嘅人生都唔同晒。你唔會喺加拿大，我唔會喺維也納。係啊，啱唔啱？啱，絕對。所以人生嘅路真係好漫長，唔好太過，即係唔好固步自封啦，見路行路啦。我哋做嘅嘢就係咁樣。即係有時人就係隨水漂流，去到度咁就食到邊度就適應到邊度咯。有時冇得好講噶啦，有時但係我成日覺得真係嘅，唔好因為別人眼中嗰個嘅成就而去懷疑自己即係我自己係咁樣噶，我冇懷疑，我覺得我有料嘅我自己清楚嘅。